阿方源，嗱，我呢個係麥國流恩係進口㗎，係邊度進口啊？我哋呢個唔好意思啊，一下子窒咗口。我哋呢個係加拿大嘅軟級即係軟級線嚟㗎，軟線嘅一個產品嚟㗎。嗱，咁啊一葉咧，你喺加拿大嘅係唔係？係。咁我賣一支咁樣嘅精華嚇，賣一支咁樣嘅面霜啊，唔係精華係面霜嚟㗎，係加拿大原裝進口㗎啦。冇錯。入邊有蝦青素，係。入邊有2列酵母，入邊有麥國流恩，佢係直接可以直擊我哋嘅皮膚嘅底層。你睇清楚。水解羊胎盤啊！冇錯，佢仲有水解羊胎盤。咁你哋買啊好似係88蚊8毫子，佢一盎抵啦啩。今日做活動，我送多盎俾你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送多盎啊！因為我唔係一盎咋嚇，一盎咋，唔係送多盎咩？一盎咋，佢呢個係進口嘅大佬。人哋報關乜嘢嗰啲稅都已經好犀利㗎啦，你仲話2盎一盎咋？你冇搞錯啊！一盎咋？咁我都講咗啦，一盎啊，一盎啊，一盎啊！咁我死唔死去買先呢？你錯咗冇事㗎，直播間啲人原諒你嘅。原唔原諒啊？你哋話啦，啲人會原諒你㗎咯。就係送多支啊！你送多支你黐線，送多支啦！人哋話原諒我，有人話原諒，有人話唔原諒你啊。咁樣啦，原諒我啲咧就唔好買先啦。一盎㗎，因為佢呢個真係佢個成分好大㗎，因為你嗱第一2列酵母、麥國流恩，跟住仲有我哋嘅水解胎盤、角鯊烷，呢啲全部仲有我哋嘅多種嘅透明質酸鈉，佢係多重嘅將我哋嘅皺皺，全部都係針對我哋嘅皺皺同埋我哋皮膚嘅接接。嗱，我同你講咁樣啦，嗱，有啲人咧其實對我好好嘅，咁有啲人話唔原諒咧都係講笑嘅啫。我咁樣啦，我就補貼30份啦。佢仲有蝦青素㗎。得啦，補貼30份啦，因為我過幾日咧，我應該係唔開播㗎啦，可能我要治療下我個喉嚨，咁就當我送俾你哋嘅禮物，就當祝福下我，好唔好？我補30份，就88蚊8毫子，攞個好意頭。你買一盎，然之後我送多一盎，你覺得唔好用嘅，你2瓶全部退翻去俾品牌方，好唔好？30份，呢個係面霜嚟嘅，你哋平時咧，你平時咧，如果你想改善下你哋嘅皮膚嘅，你先搽嗰個沉香純露，呢個真係沉香純露嚟嘅。然之後你再搽一搽我哋嘅面霜，好唔好？我話唔好。上啦30份。你自己補啊？我補啊，我補。真係咧，屌鳩你！人哋裏邊都係得1份嚟嘅，1瓶嚟嘅，你自己睇啦。你自己睇啊，人哋都係1瓶嚟嘅。唔使填寫身份證㗎，唔使填寫啊，已經入咗倉㗎啦，88蚊8毫子。咁你唔使講啦，你問下加拿大嗰啲嘢有幾貴？阿一葉姐，你可以打字啊。佢裏邊都係1瓶嘅咋。我哋嘅鏈接入邊就得1瓶嘅啫，但係我送多1瓶俾你，你自己睇睇鏈接入邊就得1瓶嘅啫。陣間我拉個群俾你，自己同品牌方溝通啊。我補咧，補30份，1份都唔多，你幫我睇睇喎。打突嘅話，你自己賠錢喎。你一陣你自己同品牌方講啦。嗱，如果你對面好多啲皺紋紋嘅，如果你對面長皮乾爭爭嘅，你要記住佢入邊有2列酵母，佢入邊有麥國流恩，係真正嘅麥國流恩，佢可以直擊我哋嘅皮膚嘅中層同埋表層嚇。佢仲有乜嘢透明質酸鈉、膠原蛋白，跟住同埋我哋嘅角鯊烷，冇錯。仲有我哋嘅復配嘅嗰個蝦青素，而且同埋我哋嗰個羊胎素啊，仲有我哋嘅羊胎素呢啲唔使講噶啦。嗱，你88蚊我會送1支俾直播間嘅朋友仔。係啊，你買咗佢好啊，你真係要試下啦，你真係試下啦。食嘅唔係搽面噶，呢個係進口嘅大佬。呢個係搽面啊？呢個係加拿大進口嘅大佬。佢哋有購物稅嘅，你睇清楚，我哋呢個係真係加拿大，而且佢有50mg 嘅大佬。因為咧，我咧就難得大方一次，加產品有保障，加拿大嘅產品佢係絕對有保障嘅。你哋查下加拿大係一個點樣嘅國母㗎？